大家睇緊嘅朋友，你哋想扮提標咧？而家2點幾啊，有邊個未食飯嘅？未食飯講俾我聽啊！雖然講俾我聽都冇咩用，但係等我知道你未食飯，俾心機啲煮，咁然後啊喺個鏡頭度請你嚟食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 Darker。我諗煮意粉咧，冇人會話自己唔識。不過對一啲入廚新手嚟講咧，的確有一啲位咧係需要留意嘅。咁所以今日等我分享一個超簡單、零失敗嘅蒜香蜜汁意粉咧，俾大家咧，等大家可以喺咧10至15分鐘咧，已經可以完成呢個菜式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首先將啲洋葱切絲先啦。你見到洋葱咧係有紋㗎嘛？咁如果你想快啲咧炒到佢係熟啊，炒到佢上色咧，其實你應該係切斷佢嗰啲紋嘅。咁你就唔好順紋咁切，你逆紋咁切咧，你炒咧就會快好多啦。咁我哋咧喺個加熱咗嘅鑊裏面咧，加少橄欖油啦，落晒啲洋葱落去啦。中大火咧，我哋直情係想炒到個洋葱咧係有少少上色嘅。今日咧，因為我哋直情係冇醬冇汁噶嘛，其實就係想用個洋葱啊，用蒜頭呢啲咧，已經係等於一個醬汁。咁所以我哋呢度咧，盡量個味咧等佢濃縮多少少先。準備定啲蒜頭咯。你如果又係咧切到好薄咧，就好快燶噶啦。咁你可以唔使太薄都得嘅。咁同時間咧，我哋就可以煮個意粉啦。今日講起呢個墨魚汁意粉咧，咁我直情買咗一啲已經係黑色嘅啲墨魚汁意粉啦。出面有時就係你會買翻個普通意粉，但係可以買啱墨魚醬咧去撈落去咁樣都得嘅。咁但係我今日就係想嗰個顏色啊，直情係黑啲啦，我直接就買呢個啦。咁啊，煮意粉可能其實真係好多人都已經識煮咧。我諗冇邊個會同你講係我唔識煮意粉嘅，即係大家都話意粉啫嘛，我梗係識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問啦，喂，究竟咧要用幾多水，用幾多鹽咧？咁樣咁好多人都會問呢啲咁樣嘅問題。大概咧，其實你1公升嘅水咧，你就落翻係半大羹湯匙嘅鹽內。咁我呢個而家大概0.5 litre咁就大概係3/4個湯匙嘅鹽內啦。咁因為有好多時咧，其實大家可能會覺得啊，係咪好鹹啊？唔好落咁多啦，即係落少少鹽咁樣就夠啦。咁但係要諗下咧，其實你唔係飲緊呢兜煮麵嘅水啊嘛，其實你呢兜係需要係有翻相當嘅鹹味嘅水咧，去煮個意粉咧，佢先會係吸到嗰啲鹹味。咁 otherwise 個粉咧就係一個冇味嘅粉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如果你有經驗，你挨波就估到大概呢度咧就係4/3嘅鹽咧就 OK 啦。咁記住要落夠味啦，因為唔夠味嘅話，其實你一個意粉真係完全冇味咧，其實食落去就好唔好食嘅。當佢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我哋嗰個麵落去啦。咁有人會問使唔使加啲油落去咧，等佢唔好黐咧？咁其實正路咧，佢就係唔會黐嘅，即係你其實總之一開頭嗰分零鐘咧，你係咁意揚一揚開佢啦嚇，即係唔好由佢黐個底，咁佢就真係黐啦。你只要夠多水，相對地咁就將個粉推開咧，其實一路由佢滾住咧，你見到佢仲滾緊咧，其實就 O K 嘅。你唔好調翻轉，閂個火太細，佢唔滾氣咪所有嘢沉晒咯，咪壓住咗咯，咁黐住個底咧咪會燶咯。咁仲有好多時都會大家會犯錯一樣嘢就係冚蓋啦，即係諗住快啲焗熟佢啦，即係你知，即係中國人煮嘢食就係諗住通常會落蓋。咁但係嗰個問題咧就係，如果你落蓋嘅話咧，首先因為佢裡面越嚟越多澱粉質啦，咁大家試過煲湯煲嘢咧，最後嗰啲嘢滾瀉嘅原因就係咁解。咁所以咧，你落蓋咧基本上一定滾瀉嘅，千祈咧就唔好落蓋，就放蓋上去。咁調翻轉你咁樣一路咧去滾咧，你就會知道。咁至於啲粉要煮幾耐咧，其實通常咧你一個盒嘅 packing 咧上面都會講俾你聽㗎啦。雖然係通常，但係今次咧我呢個盒係冇寫，經驗都係7分鐘左右啦。咁但係你可能係每去到第5分鐘6分鐘，你每次拎一條嚟睇下咬一咬。如果你覺得咧佢嗰個硬度夠咧，你就已經可以熄火啦。即係你唔使真係佢話俾你聽7分鐘，你就真係揾個計時器計到7分鐘你先去拎上嚟。呢一個就係煮意粉嘅小貼士咁啊，都係嗰句啦。咁識煮意粉嘅朋友可能覺得都冇乜咁特別啦。咁但係要煮得一個意粉好食咧，唔會煮得太腍啊，或者唔會太生，唔會煮燶咧，其實都有少少呢啲咁樣秘訣咧，可以值得去留意下。咁其實我呢個意粉咧，嗰個硬度已經夠，係比你平時煮嗰啲快好多，因為佢呢個係應該算係嗰啲手工嘅料。咁我哋咧就隔咗啲水啦。咁喺呢度加熱緊嘅時候，我就好快咧 chop 埋呢啲輕 chop 啲杏仁啦，然後我哋落咗啲蒜片落去先。其實
10零秒咧，我哋就可以再落多少嘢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食辣嘅，咁其實通常咧真係啲海鮮嘢啊，即係尤其西班牙呢啲咧，佢哋會加少少咧呢啲乾辣椒碎落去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，我哋咧就將佢落埋落去啦。好，又再兜一兜佢啦。咁而家你會聞到係又有嗰個蒜味啦，又有嗰個洋葱味啦，甚至開始啲果仁咧都烘咗少少味道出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呢邊咧，就快啲咧，趁佢做咩咧？我哋落埋呢個意粉落去啦。好，咁啊輕輕將佢兜勻佢啦。我哋煮嗰啲意粉碎咧，落翻一殼仔落去啦。咁就係等嗰啲洋葱啊、蒜頭嗰啲味咧出翻晒嚟，同嗰個意粉咧一齊撈勻佢，即係等佢哋互相啊，大家吸收翻大家嗰個味落去。但係唔好 overdo it 啦，因為咧你如果 over 咗咧，你個麵咧就會太過熱啦。咁咧同樣時間咧，我哋就喺另外一個煲裡面啦。事先我已經打咗2個蛋黃落去啦。咁其實呢個做法咧就同好似整 carbonara 一樣啊。咁我哋呢度落咗少少嘅蛋之後咧，落多少少橄欖油落去啦。咁咧少少就係我哋 protect 住咧嗰個蛋黃嘅。好，咁咧然後咧我哋就將呢個意粉啊所有嘢都倒晒落去啦。倒晒落去之後就即刻要撈勻佢啦。唔係嘅話咧，你啲蛋就會熟晒㗎啦。咁就用咧頭先呢個粉啊，佢哋嘅餘溫咧，去慢慢咧將呢個蛋黃咧就未算煮熟嘅，只係將佢變得更加結身嘅啫。咁所以 that's why 咧，如果可能譬如真係懷孕嘅女士啊，或者啲好細嘅小朋友咧，怕食生蛋嘅話咧，咁可能咧就呢個做法咧就可能要避一避免。呢個菜式咧其實仲有一樣嘢要加嘅，就係一個魚露。但係其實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原本係西班牙、意大利嘅菜嚟，咁佢哋係即 even 嗰啲國家都有佢哋嘅魚露，咁但係佢哋嗰個魚露咧係淡味好多。咁 which is 我屋企其實有啲泰國魚露，咁呢啲係重味好多 ，even 腥好多。咁所以咧 adjust 完嗰個 recipe 之後咧，其實我要用嘅魚露咧，真係講緊係幾滴嘅啫。好啦，我呢度大概3滴左右咧。其實我哋係要真係少少嗰個香味嘅啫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上菜啦。想靚啲咧，就咁樣啦。通常揾個湯殼啦，一個 ladle 啦，咁樣轉啦，轉到一球咁樣出嚟先。呢個咧就係我要同大家分享嘅蒜香麥汁意粉啦。講真，要嘅材料咧5隻手指咧都數得晒㗎啦，咁係非常之簡單。咁同埋意粉的確唔係淨係得紅汁同埋白汁嘅。咁你今日咧學咗呢個用蛋黃撈嘅呢個技巧之後咧，其實你日後如果買啲煙肉啊、芝士咧，其實你都會識整 carbonara 呢個意粉㗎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希望你中意呢個菜式同埋呢段片啦。咁未 subscribe 嘅朋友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 咁 follow 埋我 Facebook page 同埋 IG。有咩問題啊，或者有啲咩想睇嘅菜式咧，寫喺 comment 下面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